有搖一搖係咪？酒托係酒吧嘅酒，托係呢個托。以前咧有搖一搖，我哋大家幫手眾籌一下啊嘛，打場有效局啊嘛，大家眾籌一下，打場有效 PK。以前咧有一個有一種搖一搖係咪？最典型嘅附近的人啦，搖一搖啦。通常咧，如果我係酒托嘅話咧，我會咧將自己個封面咧整到好鬼性感，我讓你故意咧讓你搖到我咧，你就會覺得係艷遇，明白嗎？嗱，我咧將自己包裝成一個好性感、好靚嘅人啦，然之後咧我就去搖一搖啊，附近的人裏邊啦，跟住你搖到我啦，你覺得哎呀呢個咧係我個艷遇，跟住我會同你好好傾啦，我樣靚啦，脾氣靚啦，聲音又靚啦，我會約你見面啦，我會主動。如果我係酒托嘅話，我會主動約你見面。咁見面嘅話，我哋總會去一個地方玩，係咪？見面去一個地方玩，或者去酒吧啦，或者去食飯嘅地方啦，高級一啲嘅食飯嘅地方啦。好啦，我哋去食飯嗰陣時候，我會點一瓶酒，我會問你啦，不如飲啲酒助下興啊，咁咪飲咯。去酒吧亦都係啦，係咪？叫一瓶酒，你知啦，酒咧有貴有平啊嘛，幾十蚊又有酒，幾千蚊又有酒，幾萬蚊、幾十萬又係酒。跟住咧呢瓶酒通常咧有可能係假酒，有可能係暴利嘅酒。你明白嗎？當你埋單嗰陣時候，你諗住有個艷遇出嚟食餐飯幾百蚊啫，點知你埋出咗幾千蚊，甚至咧幾萬蚊嘅單出嚟，我咪遇到酒托啦。明白嗎？你酒吧嗰陣時候，有啲燒酒妹走埋嚟咧，同你拉近距離。咁你同佢關係好嘅話，你通常咧啲燒酒妹幫你點酒，你就點係咪？嗱，嗰個就酒托啦。所以我話你小心啲啦，你先識咗佢個幾月，去多次邀請你去酒吧玩，咁你就要小心啦。因為你通常你以朋友嘅身份過到嚟去個酒吧度玩，然後你唔好意思話唔要噶係咪？開瓶咩酒啦？你通常你會話，你家庭中有冇人幫下手啊？家庭中有冇人幫下手啊？通常咧，佢會話飲啲咩啦？咁你通常話你係老闆娘，你介紹啦，好啦，我介紹啦。不過我唔係話佢係呢啲人，我只不過咧叫你多個心眼啦，因為畢竟係網絡啊嘛。喂，對面個靚女咁靚都冇票嘅喂，對面個靚女。